股市一定要講有冇資金，有冇水推動。你冇錢就冇武力噶啦。咁所以你話真係再咁嘅情況之下，你期望恆指即係已經走出谷底啊，一個叫做反彈啊，或者什麼什麼咧，其實真係難。咁所以我覺得恆指個走勢而家睇翻咧，似乎你見到個走勢圖都好啦，其實都係一浪低一浪，反彈欠奉嘅。有波幅就冇升幅，咁可能去下一個支持位啦。如果即係悲觀啲咧，可能即係去翻咧，即係今年三月底嗰陣時咧，18,000+都有可能嘅。咁呢個我相信機會都有添，我都覺得應該有機會。可能去到19,000個心理關口，可能會有啲反彈五期，因為呢個都個心理嘅關口啦。咁但係咧，你係睇到始終港股嚟講咧，你暫時真係見唔到有咩嘅即係憧憬。或者實際上的動力是可以推升翻，話我哋可以很肯定咁同大家講話，喂，已經走出谷底啦，已經見底。我覺得而家咧真係講呢句話都係冇乜說服力咯。今日啊，佩洛西咧就繼續喺台灣，但係就港股見到有個咁嘅反彈啦。你覺得呢個反彈能唔能夠維持到收市咧？睇下點解佢哋講乜嘢啦，你覺得會有一啲好爆炸性嘅言論或者方向？我諗絕對唔會啦，係咯，基本上咧就。先觀其言就聽其行，但我覺得就基本上就拭目以待，拭目以待都不會太大的憧憬或者太大的悲觀。今天反彈純粹彌補昨天那個驚慌的，不知道飛機飛到哪裡。現在基本上我市況來說是反映昨天那個一下子彌補昨天那個跌幅，但你說去到收市來說，我相信來說除非再有些特別的利好消息來說，否則的話都是比較相對就差不多了，我想不會再大幅彈到2-300來說，都除非有些好消息，否則的話相信這個升勢來說，可能下午也可以有一點放緩都不奇怪。